又話叫我報警。而家你開呢位車長，你而家叫我報警啊嘛，你唔走啊嘛，呢度巴士站。乜嘢？係啦。你而家再唔行開，再左仲行。啱啱我已經同你講話，你走開咧，我而家同你講，我而家報警。你而家同我講話報警啊嘛，我報咗警噶啦，我已經報咗警噶啦，等緊差佬嚟噶啦，你唔好走開啊嗱。你話32000都俾得到啊嘛，而家我唔介意我上鏡噶。你自己話32000都俾得到噶，你話揸呢部車，唔好話320啊，32000都俾得到啊嘛。又話識老細啊嘛，識我老細啊嘛。九記有邊個唔識啊老細啊？先生，喂，應下機啊喂，應下機啊，你係咪唔走啊？走啊！你報警嘅。你唔走啊？我識你老細。我識我老細啊嘛，點啫？係人都識九記啊！屌你咪報警咯！報警啊！屌，好撚貴咩呢啲？貴過你啲價咯。